Hello，親愛嘅澳門嘅朋友嚇，或者我哋喺而家澳門嘅疫情裏邊咧，其實我哋需要咧都要自救嚇。咁我而家煲緊呢個咧就係薑水啦。薑水咧冇吝嗇喎嚇，好平嘅薑。我呢度5蚊幾嚿嚇，而家落一嚿落去都係個零2蚊嚇。咁你煲完之後咧點咧？可以加啲蜜糖啊，或者係檸檬喺度溝埋飲。咁有醫師咁講啦嚇，而家如果係有病嘅，最好係熱飲嚇，熱飲咧能夠更加嘅有益。咁如果身體冇乜病嘅，咁平時飲都能夠去嚟到調理咯。咁食下白粥啦嚇，呢啲白粥咁要熱嘅白粥喎。咁身體而家需要一啲嘅能量啦嚇，同埋簡單嘅。咁啲醫師都話啦，即係要有，即係有啲即係糖分嚇。另外啦，呢度啦，蜜糖啊、薑啊、蒜啊、果皮啊嚇，呢個有唔同年份嘅果皮啦，都一樣嘅嚇，都一樣咁香嘅。聞下先嚇，呢隻咧好似年份低啲喎，好似咩啲喎嚇？呢隻咧好似靚啲嘅。啲人咁講啦，不過都係人哋送俾我嘅，咁冇吝嗇啦。果皮咧，佢都係有止咳作用嘅，咁無論係薑啊、果皮啊、薑啦果皮啦、檸檬啦、青檸檬啦，開熱水，咁呢啲都可以嚟到幫助我哋咧去止咳啦嚇。咁因為然後嗰層皮咧，其實果皮咧、檸檬啊、橙皮啊呢啲蒸嚟食啊，網上都有嘅嚇。咁呢啲都係好有益嘅嚇。咁可以去嚟到預防啦，或者係幫助我哋去減輕嗰個咳嗽嘅作用。因為佢入邊有種嗰啲咩甘油嚇，所以洗乾淨佢啦洗乾淨佢用熱水啦，洗一洗佢，然後咧即係其實有時我飲檸檬水咧，都會檸檬皮咧都食埋嘅嚇，咁澀澀地。食薑啦啲薑絲啦食呢啲啦，生食咧加啲鹽咧，我自己覺得對於喉嚨嗰個嘅舒緩都有幫助嘅，所以你可以攞一條啦擺喺口度，慢慢食。咁聽到啊，我食緊嘅嚇。蒜啦呢都可以嘅，加少少鹽落去食嚇。然後咧最難頂係食咩咧？就係食呢個薑絲啦。呢個薑絲咧，你切少少咁我頭先試過啦，勁辣嘅嚇。咁我而家都試一次俾大家。咁其實嗰個蒜咧都係好辣嘅，不過咧你可以即係含住佢啦慢慢嚼或者即係有啲汁咁嚼咗完喺個喉嚨度。咁呢都係天然㗎啦咁蜜糖啦，所以一陣咧薑水煲好之後咧，加蜜糖啦，加呢個嘅檸檬啦青檸啦黃檸都得咁所以當冇呢啲嘢嘅時候咧，呢個嘅煲水啦，呢個嘅陳皮啦加啲煲完水之後加啲鹽啦咁飲，hold住啲煲濃少少都得嘅因為煲濃咗，無論頭先我嗰個薑水都係啦。煲濃咗之後咧，咁可以溝水噶嘛咁但係如果係有唔舒服嘅，煲濃啲咧，含住喺口度咧都冇問題嘅所以呢啲好容易嘅，幾蚊，咁喺屋企平時屋企人預防都可以嚟到或者病嘅時候都可以有個好好嘅舒緩。OK，分享到咁多